好啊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嗱，又嚟到一啲咧賞花、賞月、賞秋香嘅季節啦。咁好嘅天咧，咁啊，梗係要影下花、影下雀仔啦。咁啊，啱晒啦，Tokina 就啱啱出咗一支咧反射鏡，新嘅500mm 白光圈。咁今日我哋就攞去賞下啦，去聞下啦。咁首先講下個外觀先，咁啊見到前邊啦，好明顯睇到啦。咁啊 field size 係呢個72mm 啦，咁你會見到有呢個波波鏡咧嘅特性啦，中間咧係會有個 logo 圓形啦。咁啊佢亦都採用呢個咧係膠嘅鏡身啦，咁啊係一個咧外對焦嘅設計嚟嘅。咁啊上面會有嘅唔同嘅數值刻度啦，由無限遠啊去到呢個微距啦，都會有嘅。微距咧佢最近咧嘅對焦距離1.7米啦，大致上啦都冇乜好可以講到嘅原因係因為佢反射鏡啦，佢係恆定白光圈啦，咁佢淨係得白光圈嘅啫，冇得調節嘅，咁所以基本上咧都冇其他嘢可以做噶啦。咁鏡頭啦就會有8種嘅接環版本咧可以選擇翻嘅喎。咁我手上咧呢個就係會係 EF 版本啦。咁我就會用咗個轉接環咧，就用落去 GFX 100S。咁但係咧我都會用翻35mm mode啦，呈現翻咧全片幅出嚟個效果咧個質素會係點嘅。咁用得反射鏡咧，好多人都中意佢嘅東甩圈嗰個散景啦。咁點樣影會容易出啲咧？例如我頭先影嗰個樹影啦，咁啊個主體咧就咧揾多個主體先，近少少嘅，即係後邊最好咧，後邊嘅散景咧就會可能有啲樹嘅散影啊，有啲光啊，咁樣去做背景去影出嚟咧，嗰個波波散景，即係嗰個東甩嘅散景咧，出嚟嘅效果就會明顯啲啦。好啦，咁啱啱你見到我影嗰張相啦，咁啊係我用一個最近對焦距離影嘅，咁佢最近對焦距離係1.7米啦。咁例如我而家呢度咧，其實我影緊邊朵花咧？其實我影緊，係呢朵，咁遠距離嘅喎。咁鏡頭重量就係310g啦。咁對比於啦，即係其他唔係反射鏡嘅一啲同等焦距嘅鏡頭咧，佢真係其實輕好多，又細支。咁如果有啲咧可能入門想影下啲遠攝啊，有個長焦距嘅鏡頭嘅話咧，咁反射鏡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一嚟價錢又會平好多啊，入門嘅話，我覺得係可以選擇下。
咁其實之前咧，我已經用過400mm 嗰支㗎啦。咁啊，今次再用500mm呢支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鋭利度啊，同埋顏色咧係比400嗰支咧係會 sharp 少少啦，濃少少。咁但係因為始終咧反射鏡嘅特性咧，佢都係會比較 soft 少少嘅，同埋顏色係會比較冇咁濃郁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影出嚟嘅直出嘅 JPEG 已經係有一個滿意嘅效果咧，可能你喺相機度咧，你本身就已經做一個顏色嘅調節，可能你鮮豔度啊、鋭利度可能要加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影 RAW 就冇問題啦，可以翻去執咯。咁呢方面我覺得咧，即係未用過反射鏡嘅朋友咧，咁你可能要習慣下，要試用下。咁今次用500咧，咁啊再遠啲嘅距離啦，咁你可以再例如我頭先去影雀嗰啲咧，咁如果你可以再 close up 啲去影個效果，咁都唔錯。咁同埋始終反射鏡啦，咁啊都比較輕啦。咁有時例如你周圍無論影風景啊、影呢啲花啊、雀仔啊呢啲咧，其實負擔冇咁重。咁如果有啲朋友可能話啊，對於我唔想攞支好重嘅長焦，或者一支比太過高 budget 去影到嗰啲效果，只係想去試下玩下嘅話，咁我覺得呢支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例如好多人都會用反射鏡影下荷花呢啲，雖然今次冇啦，咁但係我之前試過去影咧，嗰啲效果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試下玩啦。價錢方面咧都係3000幾蚊，咁我覺得消費券嚟嘅時候，咁大家都可以買嚟玩下，有錢剩可以買埋 filter 添。今日啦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記得 like 埋我嘅 IG 同埋咧 Photoland 嘅 IG 嘅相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